大家好啊！我都有好幾年呢冇更新我自己呢個頻道，咁今次呢，就想講一講見不見之形呢個分析命理嘅方法啦。咁其實見不見之形呢嘅出處就係喺樂錄子嘅消息庫裏邊。咁消息庫就係收錄喺《三命通會卷11》。咁消息庫裏邊呢，就當中有一句就講到見不見之形，無時不有；抽不抽之水，萬古連綿。咁當中呢，裏邊呢，其實佢亦都舉咗兩個例呢，就講咩係見不見之形。咁第一個就係甲祿在人，如果局中無人，但係見到戌呢，亦都等同於見到甲。戌呢就係帶咗甲嘅天祿，咁佢裏邊講就係叫祿堂啦。咁第二個例就係甲以申為官，咁申祿在酉，如果全局唔見酉呢，但係見到未呢，亦都等同於見到申嘅。咁其實係點樣揾出嚟嘅呢？其實就係用呢個五子遁元，即係五鼠遁日法啦，咁樣遁出嚟嘅。咁你見到我下面排列咗，用五子遁呢，遁甲嘅話呢，就會排到以下呢個排列嘅。咁就係甲子乙丑丙寅丁卯啦。咁你會見到去到未嘅時候呢，未上邊呢就係一個申，咁所以見到未就即係等於佢帶咗個申喺度嘅。咁同樣地啦，你見到個戌呢，戌上面係甲嘅，咁即係話見到戌呢，亦都等同於見到甲嘅。咁呢個就係見不見之形嘅點樣去揾出嚟嘅方法啦。咁究竟係點用呢？咁我就揾咗一個例子去解釋嘅，點樣用呢個見不見之形嘅。咁呢個例子就係喺呢個夏仲期卜命為例集裏邊，其中一個命例叫做求財無道自掘墳。咁呢個例呢，其實係一個騙子嘅命例嚟嘅。咁話說呢，喺1988年呢，一個後生仔就去揾夏仲期算命。咁呢個後生仔就問夏仲期呢，就話：老師，你可唔可以同我睇下我嘅財運啊？咁樣。咁夏仲期睇完呢個八字之後呢，就講咗幾點。佢就話：你呢，就唔係一個讀書嘅材料，好快呢就會下海經商噶啦。咁18到23歲呢，財運唔錯，26歲就會發大財噶啦。去到1999年呢，你就會結婚。咁當佢講完呢一點嘅時候呢，呢個後生仔就諗住放低潤金就起身走人。咁但係夏仲期就叫住佢：你唔好走住，我仲有嘢想講同你講嘅。其實你發財3年之後呢，你就會坐監噶。咁於是乎呢個後生仔就哈哈大笑，冇可能嘅。我呢個八字呢，都俾其他嘅師傅睇過嘅。個師傅話我命帶3期啊，身任貴。我命帶3期，將來做大官發大財嘅，冇可能坐監嘅。咁於是乎佢就放低潤金走咗啦。咁及後呢，夏仲期就同佢嘅徒弟邢銘芬就講話：呢個人呢，喺2000年呢，佢就會坐監噶啦，而且一入咗去監牢呢，佢就唔會放翻出嚟。好啦，咁點樣可以睇出呢幾點呢？咁我哋就首先一打開個八字，見到日元係辛金。咁首先我哋要諗一諗辛金嘅特性係乜嘢呢？咁其實喺我之前嘅視頻裏邊
十天干概論裏邊咧都有講過辛金嘅特性。咁我亦都抄翻出嚟放咗喺呢個畫面裏邊啦。咁辛金大貴，喜見丙火，辛合丙為高攀之合，光耀辛金，其貴自顯。辛更喜貴，微水潤辛金，鋒芒必現。好啦，咁辛金嘅特性就係起火啦，中意微水，微水即係貴水去潤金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辛金嘅特性之後呢，咁就開始睇呢個八字啦。咁亦都係同樣地啦，用我喺之前啲視頻所講嘅方法，睇下個日元喺天干想做啲咩先啦。先看天干做何事，再查地支有何意。咁天干辛金喺天干裏邊呢，就生咗壬癸水。咁辛金亦都克月木嘅。咁再查地支有何意，咁你睇到地支呢，就係子合丑，丑合酉。咁成個局呢，就係金水阻擋，就係想制咗呢個月木同埋未呢點燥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初步有個理解先啦。見到呢個八字就係咁樣嘅狀況。點解佢話佢讀書，佢唔係讀書嘅材料呢？咁我哋睇到辛金起丙火惹年，癸水泄秀嘛。咁但係呢個局裏邊呢，全局冇明火嘅，淨係得壬癸水食傷。但係呢個食傷呢，又冇土制喎，天干唔見土。咁於是乎佢作事就不走正道。咁係咪見到壬癸水食傷喺天干裏邊就不走正道呢？唔係嘅。咁我再講埋落去先。年柱食傷，早運又行財，財為物欲啊嘛。咁年柱又食傷，食傷即係貪玩啦，即係話佢早年。咁又再行呢個財運，財為物欲嘅運嚟嘅。咁即係話到外邊好多吸引佢想做嘢嘅地方呢，就係無心向學。咁所以就係話佢有好多外來嘅引誘，自己呢就好多上頭。咁於是乎佢就無心向學啦。咁其實盲派裏邊亦都有一句口訣啦。咁就係辛酉見丑，江湖中人。咁係咪辛酉一見丑就係江湖中人？唔係嘅。咁我哋要了解全個八字全局。譬如有冇丙火，食傷有冇被克制啦。咁先可以斷定呢個人係咪江湖中人嘅。咁但係呢個局裏邊呢，因為冇火克制佢，亦都冇土去克制呢個壬癸水。於是乎呢個人呢，就諗嘢會偏埋一邊嘅，所以就話佢係江湖中人。好啦，點解18到23歲財運不錯呢？咁我哋睇下18到23歲呢，佢淨係行緊癸運卯運。咁月卯大運見月就係原局嘅月出現啦。咁月其實就係辛金阻擋想制嘅一個字嚟噶嘛。咁於是乎大運一出現月，咁辛金就可以同其他嘅黨友去制呢個字咯。制呢個月木呢點財星。咁點解話佢財運不錯呢？財運不錯即係起碼有啲大財先啦。有相當嘅財富。咁係咪因為月卯大運卯未合呢？動咗個未呢個財富呢？抑或係丑未沖？原局嘅丑未沖，開咗個庫呢？係咪咁簡單呢？其實我哋可以再深入一點去睇下嘅。如果用午鼠遁日嘅方法去遁辛金，咁當佢排到卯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辛卯。
咁所以呢，見到卯大運卯出現，其實就係新嘅天祿，佢嘅祿神出現咗，於是乎佢就會發財。好啦，咁我喺呢一版裏邊就排咗用五子遁日嘅方法咧，就排咗辛金啊，咁就係戊子己丑庚寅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卯上面就係辛，於是乎其實大運見到卯就係見到新嘅祿神出現咗啦。好啦，點解話佢26歲發大財呢？咁1997年流年就係丁丑年啦，正行丙運。咁我哋第一版講過啦，其實辛金最中意行丙噶嘛，最中意見到丙啊。咁辛金最喜見丙，而且丙辰大運呢，同日柱天合地合嘅，咁所以呢個丙辰呢，就一定係日元辛金所得到嘅。辛合丙，當然就連帶丙下邊呢個辰都俾呢個辛得到合，即係得到啦。咁行到丁丑流年咯，丁係從未透出嚟嘅，咁丑又合酉申，咁要制之物出現咗啦，因為未丁丑流年嘛，丁由未出嘅，制丁即係等於制咗未啊。咁丁一透出就會被任合貴沖，咁丁呢就自然會被制盡啊。咁官殺被制盡呢，就係大財啊。咁呢度其實已經講咗幾點解佢會發大財噶啦。一就係佢見丙啦，二就係話流年丁呢係被制盡嘅，所以官殺制盡，佢就喺呢一年發大財。咁點解1999年結婚呢？咁首先我哋喺原局裏邊揾出邊一粒字係代表妻嘅。咁日支妻宮酉喺邊度嚟？酉係從丑跑出嚟噶嘛。咁而且佢原局係有丑合啊，咁所以丑一定係新嘅妻星。咁丙辰大運，丙辰同日柱係天合地合嘅，一合就代表姻緣道，而且辰係正印嚟嘅，正印代表證書，即係結婚證。咁行到1999年流年己卯，卯喺邊度嚟啊？卯從未出啊嘛，卯又係月，己係從丑出嘅，咁丑就係原局嘅妻，己又係印，所以呢一年咪結婚咯，因為己土由丑透出嚟嘛，所以而己土亦都係辛金嘅印星嚟嘅，妻透又見到印，卯亦都係財星嚟嘅，咁所以己卯年佢就會結婚。咁點解2000年佢會坐牢呢？會坐監呢？咁你見到我哋首先睇下原局有冇坐監呢個象出現咗先。咁原局呢係子丑合啊，閉咗金庫。咁辛酉呢一定係由丑跑出嚟嘅。咁而子丑合呢就會將辛酉鎖咗喺個丑庫裏邊，鎖咗喺個墓裏邊。辛酉呢係辛嘅祿嚟嘅，所以酉就代表辛嘅身體。咁我點解要特別講酉係代表辛嘅身體呢？因為有丑合呢，而子又將丑合閉咗呢，於是乎就會將酉呢個身體，呢個辛金嘅身體困咗喺個丑呢個墓裏邊啊。而且丑土呢係四墓庫裏邊陰中之陰，亦都可以代表牢獄嘅。何況子係辛生出嚟嘅，咁
係咪逢係地支見到子天干嘅申就可以生呢個子水呢？唔係嘅啊。咁你要睇下呢個天干啊，譬如呢個八字裏邊天干係壬癸，壬癸係邊個生出嚟啊？申生癸生壬，壬下邊係子啊。而水火為氣啊，水或者火係可以用埋一體嘅。當佢哋兩個係相鄰嘅時候，兩隔離啦嚇，或者上下嘅時候，佢哋可以用埋一齊嘅啊。咁火亦都係啊，金木為形啊，金同木係唔可以用埋一齊嘅。咁只有水同火係可以用埋一齊嘅。於是乎，辛金生癸水，癸水黐住壬水，壬水下邊子水。咁呢個子水就係直接由辛金生出嚟嘅啊。咁如果佢係甲子嘅話呢，又得唔得呢？甲子係唔得嘅啊，辛金係冇辦法生到甲下邊嗰粒子水嘅啊。咁你睇下五個子裏邊啊，甲子、丙子、戊子、庚子、壬子啊。咁除咗甲子唔得之外，丙子係得唔得呢？丙子係得嘅喎，因為丙辛合啊嘛，相合之字互帶象嘅啊。於是乎，丙子下邊粒子水呢係可以由辛金生出嚟嘅。咁戊子呢？戊子得唔得呢？戊子都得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天干戊癸相合啊嘛啊。相合之字互帶象啊，咁於是戊就帶癸象啊，咁而戊子自己有自合噶嘛啊，咁於是乎呢個戊子下邊個子呢，亦都可以由辛金生出嚟嘅。咁庚子又得唔得啊？庚子就生一半啊，咩生一半啊？如果佢係庚子嘅話，你睇下天干，庚係可以生癸，辛亦都生癸，咁庚亦都生咗下邊嗰個子啊，咁大家都生癸水嘅啊，咁於是乎呢，其實就係話各自生一半，咩意思呢？就係話辛金同埋庚金呢個比劫呢，兩兄弟同一時間諗咗一啲橋出嚟啊，因為大家都生嗰個癸水嘛啊，咁於是乎其實就係各佔一半嘅。呢個就係點樣睇啊生嘅方法啦嚇。咁呢啲題外話，咁啊翻嚟呢個八字啦嚇。流年庚辰正行辰運啊，咁當佢行到庚辰流年嘅時候呢啊。咁正正就係辰運啊！咁辰酉合就閉咗食傷庫啊，因為佢呢個辰土咧同佢日支嘅辛酉金相合，咁啊自己將個辰呢個水庫閉合咗，咁辰亦都係食傷庫。咁原局水多為患，你見原局咧又癸又壬又子咧咁多水，有一見辰咧，就要入墓噶啦，食傷日墓失自由啊！咁呢個就係第一點，點解佢會坐監？第二點呢，我哋就要睇到，我哋可以利用呢個穿宮押運啊！穿宮押運呢，其實喺我之前啲視頻都講過噶啦，咁我呢度再拎翻出嚟再講啦嚇。穿宮押運呢，就係有12粒星嘅啊。咁呢個12粒星點樣排呢？就係話我哋用生年子為太歲啦，就排咗喺太歲嗰度啦嚇。咁好似佢呢個八字子為就係佢嘅生年，咁啊太歲青龍、喪門六合、官符咁樣排落去。咁你會見到子丑寅卯辰，排到辰呢，其實就係見到官符啊！一見官符呢，就有官災。大運辰呢就係官符，見官符呢就要應官災啊，所以呢個運呢就要進牢門啊。
咁而且庚祿在申啊。咁如果我哋用五支遁元嘅話呢，就會得到丙申啊。咁即係話見到丙就係見到庚啊。咁大家可以翻之前嗰一版睇下我排嗰個呢個八字，用五指遁排呢個八字呢，你會見到啊，排到去申呢，上面係丙嚟嘅，咁所以見到丙其實即係等於見到庚啊。咁所以流年庚辰呢就係應期啦。第三點就係申戊於辰啊。咁我哋用12長申去排呢，你會排到申呢，其實呢係喺辰，係入戊於辰嘅啊。呢度已經係3點咯。最後嘅最後，其實傷官篇裏邊有講過，金水傷官喜見官，群陰耀陽貴命斷，原局無官怕官運，傷官遇官禍百端，原局有官喜官運，見到官運定升官。你睇翻呢個八字就係金水傷官，但係冇官星嘅，冇丙火嘅，所以一行運行到丙辰運見官星就為禍百端啊。所以唔係傷官見官一定為禍百端嘅啊，係有條件嘅啊。傷官見官為禍百端係特別指金水傷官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哋睇一個八字，我哋論命嘅時候，如果要提升準程度呢，其實多點成象係必然嘅。好似我之前講佢進牢獄呢，其實就係利用多點成象嘅方法呢。啊。咁當佢形成咁多點都形成一個象呢，基本上你可以斷佢，斷嗰件事。好似之前幾樣嘢都斷佢有官災嘅，佢會進牢獄嘅。咁呢個就係提升睇八字嘅方法，提升我哋嘅準程度嘅方法啦。咁再想講一點就係話，盲派其實唔係一個派，唔係單一個派嚟嘅，係盲人論命嘅一種手法。咁當中呢會使用到好多嘅工具，咁呢啲工具百花齊放，各有優劣，就睇下你會唔會善用呢啲工具啊。好啦，點解係騙子呢？咁其實我喺之前嗰幾版都講咗噶啦，就因為壬癸水係出於丑，而丑係四武庫裏邊嘅陰中之陰啊。